重新温習過啊！嗱，我咪有篇文章講嘅，即係話點解有啲老師玩得好，我哋自己玩嗰時咩？咁咧有陣時咧，我哋咧要有啲即係音樂感嘅，音樂感咧即係你喺邊度訓練出嚟咧？喺唱譜嗰處訓練到出嚟嘅，咁你唱譜咧唔係淨係唱個音嘅，你嘗試下當佢一隻歌嚟唱咯，咁譬如呢隻歌咧，佢話中速稍慢啊，訴說地，咁即係話佢有啲好似好盛氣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即係咁我哋嗱開頭我哋唱譜就淨係唱到個音調出嚟算數嘅，咁但係咧到你再唱第二次、第三次嗰陣時咧，你就要即係諗下嗰隻歌其實想講啲咩嘢出嚟，咁呢隻歌有少少好似佢想去訴說一啲嘢出嚟咧，咁佢梗係有啲抑揚頓挫啊嗰啲咁嘅表達方式，咁你嘗試唱嗰陣時都唱唔唱到呢啲氣氛出嚟咯？咁你唱到啲氣氛出嚟咧，咁你就點樣利用你自己嘅手嘅力度啊，同埋個角度啊，去帶出呢個咁嘅氣氛出嚟咯，咁即係呢個就係而家你一路進修上去嗰陣時咧，就需要再發掘下自己啲音樂感啦。我哋唔係一個機械人咁樣對住個譜好機械性咁樣去練歌啦咁即係我唔係話呢隻歌一定要你咁做啊，不過即係順便我將今日我睇到一篇文章咁我即係帶出嚟啫嚇。咁晏啲如果今日我哋呢隻歌練得好咧，我就想練埋104。咁104咧呢隻歌咧就可以啦即係你可以咧喺唱譜嗰處咧，去得到呢隻歌嗰個即係嗰個即係個旋律啊，或者佢想表達嗰個意思出嚟咁樣嚇。好啦，咁嗱試下啦，我哋試下唱下譜啦呢個103先啊。好，預備慢啲嘅1 and 2 and 咪啦咪咧咪哆咪啦咪啦咧哆咧起啦哆嗦咪嗦哆啦哆咧起咧咪哆咪咧起咧哆咪啦咪啦咪啦咧哆啦哆咪咧哆咪啦哆咪啦，聽唔聽到啊？聽唔聽我唱？聽唔聽我唱嗰個氣氛出嚟啊？你又試下聽有啲唔係呢隻歌，我諗佢好似有啲唔開心嘅嘢想話俾人聽其實咧最表達咧就係喺第二行嗰啲滑音嗰啲地方係嘛？你嘗試用唱歌嘅方法再唱一次咧，唔好淨係唱個音出嚟係嘛？你唱到咧，你可能會幫助到你玩嗰陣時咧嗰個即係嗰個手法啊，或者都會影響到你嘅。即係你唔會用好機械性個轉把個方法去做咯，好嘛？再嚟一次喎今次唱得有感情啲㗎，好嘛？好咪預備1 and 2 and 咪啦咪咧咪哆咪啦咪啦咧哆咧起啦哆嗦咪嗦哆啦哆咧起咧咪哆咪咧起咧哆咪啦咪啦咧哆啦哆咪咧哆咪啦哆咪啦。你唱咧，你會發覺咧，
中間第二行中間嗰4個音咧，你會可以唱到漸強上去嘅，即係一路越呻越唔開心啊！咁啊將啲唔開心喺度呻啊，你發覺突然間轉咗嘅，咧詞咧嗰啲，你睇翻嗰啲調咧，佢話呻嚟都冇用啦，咧詞咧哆咪啦嚇，即係氣餒咗，又氣餒又唔得喎，又跟住又唔順氣啦嚇，就咪啦咪哆啦哆咪咧哆咪啦哆咪啦，即係講嚟嘥氣啦，係嘛？OK 啦，即係你要明隻歌講乜嘢咧，你先玩得好，你係啦，你要擺啲感情落隻歌書嘅，你要知佢想講乜嘢，其實我哋嘅樂手係個作用係乜嘢？我想問下你哋有冇答案？一個樂手個功能係乜嘢？係啦，演繹邊個嘅古仔出嚟啊？係啦，演繹作家嗰個故事出嚟。個作家可能透過佢生活嗰個經驗，佢利用佢個音樂知識，佢喺個旋律節奏方面咧，即係作咗一隻歌出嚟。佢唔係我哋一個，好似我成日打鋪咁打完，等落個電腦佢都奏咗個音樂出嚟㗎。你聽翻個電子個音樂係冇呢啲感受嘅，係一隻好平凡，因為除非我加埋啲力度嗰啲嘢，要求嗰個電子音樂幫到我，都有些少嘅咁所以咧我哋玩音樂咧首先咧就而家去到啦呢啲階段咧，就可以嘗試下欣賞嗰個作曲家。一個作曲家3行啫，原來佢個心都擺得好多心血喺處㗎啦，係嘛？好啦，咁我哋嘗試下點樣去演繹呢度咯